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 Hello，大家好，我係 Pingo。Hello，大家好，我係棉花糖姨姨。好歡迎各位嚟參加係第77堂嘅繪本成和諧粉彩課喎。咦，今日棉花糖姨姨咧，好似準備咗一本好特別嘅故事喎。冇錯啊！我今日講嘅故事咧係講同友誼有關嘅，就係一對好朋友喎。本來好好㗎，但係有一日突然間兩個嗌起交上嚟喎。咁之後會發生成點樣樣呢？咁呢個故事咧個名叫做《森林萬畫圖》。係啊，呢個畫字咧係有啲意思㗎喎。咁不如我哋一齊嚟睇故事咯，因為係同講説話有關嘅。今日咧同大家講嘅故事咧個名叫做《森林萬畫圖》，係一個講説話嗰個話字喎。大家見到封面呢個故事咧同兩個朋友有關嘅。一個朋友咧就係一隻好大隻嘅啤啤熊，同埋一隻好細隻嘅老鼠仔喎。咁呢個故事咧係由一個德國人咧佢所作嘅喎。佢個名叫做安德雷亞圖斯卡，係一位女士嚟嘅。佢咧喺大學嗰度係主修德國同埋英國文學嘅，亦都係一位老師。咁而繪者咧，大家咧要特別留意喎。佢個名咧叫做雷貝卡斯特爾布林克，都係一位女士嚟嘅。佢咧喺大學嘅時候咧係讀教育同埋教學科學嘅喎，亦都係做幼兒工作嘅。後來咧就成為一位繪本插畫家。佢創作呢一本書咧係佢第一本書嚟嘅。咁大家一陣留意下喎，呢一本書咧係用好多嘅小嘅紙嘅片咧拼貼出好多嘅插畫喎。咁咧佢用啲紙片先咧就用啲水彩同埋啲壓克力咧嚟到上色，再用咧彩色鉛筆好細心咁咧嚟到描繪，又要用剪刀同埋美工刀咧嚟裁剪出一個個好細個好可愛嘅小巧嘅角色喎。所以我哋睇呢本繪本嘅時候咧係可以欣賞到好得意好魔幻感嘅拼貼畫嘅。好啦，我哋睇下故事係講乜嘢咯喎。喺森林裏面呢，熊同埋老鼠仔呢係最好嘅朋友啊！小老鼠呢就住喺一座高山嘅山腳下面，而熊呢就住喺山頂嗰個地方喎。好多時呢，熊都係由山上面落嚟，穿過小河呢嚟到森林嗰度揾小老鼠玩嘅。佢哋好鍾意坐喺小老鼠個洞口門前呢，喺度傾偈，一路咁傾啊，傾到呢由朝就傾到夜晚㗎喎。有一日天氣其實好好㗎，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呢兩個今日一早起身，大家個心情呢都好似唔係太好喎。跟住就為咗一件好細嘅事呢鬧起交上嚟。哇！一路咁鬧啊，越嚟越惡啊，越嚟越犀利啊！鬧到呢大家都呢一收唔到聲喎。大家都認為自己講嘅嘢呢係啱嘅，冇錯嘅，邊個都唔肯讓步，一啲呢都唔肯放過對方喎。
熊呢真係好嬲啊！佢嬲到呢，真係好嬲啊！我唔理你啦，我翻屋企啦。於是呢，佢就即刻就走咗翻屋企咯喎。而小老鼠呢，亦都好似好委屈咁喎。你呢隻咁嘅熊啊，都唔知你做乜嘢，一句嘢都冇講道歉，你自己就走咗去。我一定要講清楚啊！你我又唔會再去追你噶，我先至唔會去追你啊！但係我要話俾你聽啊，我唔中意你啊！好，我呢要揾啲其他嘅動物，話俾佢聽，我好嬲，我好唔中意，我冇錯。你睇下小老鼠，真係嬲到呢，自己都唔知喺度講咗啲乜嘢嘞。於是小老鼠呢，就走到去小溪嗰度，佢啱啱見到一隻呢喺度游緊水嘅河狸喎。於是佢就同河狸講啦：我話俾你聽啊，我同隻熊鬧咗交啊！你幫我話俾佢聽，我唔再中意佢啦。你話俾佢聽啊，唔好再嚟我呢度啊！我哋嗌咗交噶啦。我係啱噶，我一啲都唔覺得我自己錯啊！我唔會同佢講對唔住噶。河狸聽咗小老鼠咁講，哇！做乜事啊？佢哋本來係好好嘅朋友嚟噶喎，居然呢嗌交嗌到咁樣，居然話呢以後都唔想見到熊喎。但係佢唯有話：得啦，我會同佢講噶啦。於是呢，快啲呢點下頭就游走咗啦。河狸呢，游下，跟住就上咗岸咯喎。佢呢見到兔仔喎，於是佢就將老鼠同熊鬧交呢件事呢話俾兔仔聽啦。不過因為佢呢喺水嗰度走上嚟，個身呢有啲震喎，而講嘢呢又有啲論盡喎。哇！居然呢講到我再唔中意你啦，最好唔好再嚟。我哋嗌咗交，我係啱噶，我一啲都唔覺得對唔住。兔仔呢，平時呢本來好中意同人傾偈噶。但係因為佢今日呢唔係太舒服喎，又喺度諗緊一啲嘢喎，於是佢其實唔係好清楚聽到河狸講乜嘢啊，但係佢都知道似乎係同熊同老鼠嗌咗交呢件事有關嘅，於是佢就同河狸講咯：得啦。我會同你傳話噶啦，於是就跳下咁走上山上面咯噃。原來呢，兔仔呢行下呢就遇到土撥鼠喎，於是佢就諗啦，不如就話俾土撥鼠聽啦。但係兔仔原來今日有啲感冒傷風啊，個鼻有啲塞喎。所以呢，佢講起説話上嚟呢，就會變咗咁啦。我中意你啊！再嚟呢度，我係啱嘅，我哋嗌交，我一啲都難過啊！哎喲！兔仔呢打咗個大乞嗤喎，土撥鼠呢雖然冇聽得好明佢所有嘅説話，但係見到呢隻流住鼻涕嘅兔仔講完説話好快已經唔見咗啦。不過
佢呢都覺得自己似乎都知道兔仔係想講乜嘢嘅，冇乜問題啦。於是佢又走上山，諗住呢去幫手傳話咯喎。佢行下行下就嚟到溪邊嗰度啦。土撥鼠個心就喺度諗啦，我唔想整濕隻腳喎。於是佢就行到去一個大石頭嗰度，見到有個小寶貝殼喎。於是呢，佢就同小貝殼講啦。但係土撥鼠講嘢呢，亦都好奇怪嘅喎。佢呢會咁樣講嘢嘅，中意你，要你，我哋嗌交，對唔住。哎呀，小貝殼其實呢都唔知土撥鼠喺度喺度講乜，但係佢又唔好意思話自己聽唔明喎。於是佢個心就諗啦，好啦，有啲地方呢，我雖然冇聽清楚，咁我自己就加一啲上去。反正我都知呢，佢係想同熊講信息啫，我知道㗎啦。於是小貝殼呢又游到河嘅另一邊咯喎。當係游下嘅時候，佢就見到一隻鴿子喎。於是佢就決定呢傳話俾一隻鴿子啦。哇！不過呢，鴿子隻耳呢就嚟已經聽唔到嘢㗎啦，所以呢，小貝殼呢將喺度瞌緊眼瞓嘅鼴鼠呢就叫醒喎。拜託佢，你不如幫手將呢啲説話再傳落去啦。但係原來小貝殼講嘢呢，一樣都係唔清唔楚嘅，聽起嚟呢就係咁喎。嘅吱中意嘅吱快嘅吱嗌交嘅吱啱嘅吱對唔住。你哋明唔明佢講乜嘢嘅吱啊？你估下，嗰隻鼴鼠又明唔明佢講咩呢？鼴鼠呢喺度一邊聽一邊點頭喎。其實佢個心呢唔係好高興啊。佢喺度諗：哎呀，你做乜嘢叫醒我啊？我其實好想繼續瞓覺㗎。你個小貝殼講嘢又唔清楚，根本都唔知你喺度講乜。算啦，我都唔想聽清楚你講乜啦。我知道大概意思就得啦。好啦，我自己去作古仔。我呢諗下點樣講就講乜嘢啦。於是呢，佢就開始捐翻落個地窿嗰度咯喎。喺呢個時候，啤啤呢，呢隻熊呢，原來呢喺佢自己屋企個洞裏面呢，食緊嘢喎。哇！我呢啲好好味嘅蜂蜜，我要自己食晒佢。我好嬲啊！今日同老鼠嗌咗交，我唔會呢留翻俾佢食噶啦，我自己享受晒就得啦。一啖，哇！正在食到好甜嘅時候，咦？點解個地會有啲喐嘅？哎呀，原來隻土撥鼠頭先呢捐翻落窿之後，掘下就掘到一個窿，去到熊啤啤個屋企喎。跟住佢就咳咗一聲，就開口講嘢啦。因為呢，佢平時呢好鍾意呢抱怨噶喎，所以呢，佢把聲聽起上嚟其實好似唔係好開心，但係呢，就講得好清楚喎。咁我哋睇下，呢隻鼴鼠佢點樣講咯喎？
紅啊，我真係好鍾意你啊！拜託你啊，快啲嚟我屋企啦！我哋雖然嗌咗交，其實我諗下你係啱嘅。對唔住啊，我真係好難過啊！俾你係紅，你聽到咁樣嘅説話，你仲會唔會嬲啊？應該就唔會咯喎。你睇下，冇錯啊！紅呢聽到鼹鼠呢一番嘅説話，開心到不得了啊！佢個心喺度諗，係啦，我都唔想嗌交嘅，嗌交一啲都唔好玩。而且講真啦，我都唔記得咗自己本來同老鼠仔係為乜嘢嗌交。既然而家個好朋友，很主動咁揾人嚟同我講佢自己好唔開心，同我講對唔住，又同我呢認錯喎，佢真係好勇敢啊！我覺得呢小老鼠佢而家比以前仲更加可愛啊！於是佢即刻呢就攞嗰啲蜜糖，快啲呢去做咗一個蜂蜜蛋糕喎，而且呢用最快嘅速度，焗好咗個蛋糕之後，你睇下，係拉埋鼹鼠一齊去邊啊？就係去揾佢嘅好朋友啊！佢由山頂走啊走啊，走到落山腳。小老鼠喺呢個時候見到，紅咁快就嚟呢，佢都有啲驚喎，因為本來呢，佢都好後悔自己呢曾經發脾氣，講咗一啲好難聽嘅説話，本來呢好似想同紅呢絕交唔做朋友喎，但係點解咁好嘅？真係唔明白啦！點解佢突然間會嚟揾我嘅？佢居然呢，肯嚟先揾我，佢真係好勇敢啊！佢真係好啊！佢都覺得呢紅呢比以前呢好似仲可愛喎。紅呢都未等到小老鼠開口呢，於是就講啦：親愛嘅小老鼠，對唔住啊！我哋呢唔好再記住我哋曾經嗌交嘅事咯，好唔好啊？我哋係好好嘅朋友嚟噶嘛，我哋做返好朋友咯。小老鼠聽到咁講，成個人都放鬆晒，心裏面好擔心嘅一嚿大石呢，都好似冇咗啦。於是呢，佢亦都講：親愛嘅紅，我都好對唔住啊！你哋睇下，紅同老鼠而家呢點啊？和好如初啦，佢哋呢唔再嗌交啦，做返好朋友啦。佢哋兩個都話嗌交都唔好玩嘅，同埋呢嬲人都係唔好玩嘅，令到個心好唔舒服噶。所以呢，佢哋呢約定以後都唔好再嗌交，同埋唔好再唔講嘢啦。然之後呢，兩個就一齊食蜂蜜蛋糕，一齊喺度傾偈，笑到好開心啊！而家佢哋冇事啦，和好如初啦。而其他啲動物呢都話：我哋都安樂晒啦，佢哋唔嗌交，我哋亦都唔使幫佢哋傳話咯。呢個故事就講完啦，係咪好有趣呢？其實真係啊，我哋唔好同朋友嗌交啊，因為同人嗌咗交，個心一定係唔舒服噶。好啦，我而家呢就將時間交返俾Pingo姐姐咯喎。
佢點樣將一幅拼貼嘅畫轉做粉彩畫呢？咁我哋一齊嚟跟佢畫畫咯！嗱，哇，好咁多謝咧棉花糖姨姨咧為我哋分享嘅呢一個森林漫畫童嘅故事喎，係啦，咁啊，我哋咧而家咧就開始準備我哋今日嘅畫作，係啦，咁啊，而我哋今日嘅畫作咧，我哋有幾塊形板啦，包括咗咧形板 A 呢一個嘅大熊啦，咁啊形板 B 我哋嘅老鼠，咁下邊咧有啲葉嘅形板，呢葉嘅形板可以 cut 走佢嘅，咁啊而形板 C 咧，你見到呢度好多個葉喎，其實我最緊要係用呢個葉同埋呢個框嘅形板，所以所有都唔可以掉嚇。嗱，呢啲冇交叉嘅就唔可以掉啦。係啦，咁啊，如果你明白嘅話咧，我哋就準備一張方形嘅畫紙，我陣間咧亦都會將啲顏色咧寫落張紙上邊啦，咁啊大家跟住就可以啦。係啦，咁啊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哋可以攞個形板 A 啦，我哋嘅大熊係啦，咁啊呢個大熊咧，我哋可以先咧預一預咧佢個位置，咁嘅話咧，我哋做嗰個嘅底嘅顏色啦，同埋咧嗰個嘅圖案咧就唔使做得太多啦。嗱，我哋先攞呢個大熊嘅形板，然之後咧放喺你嘅畫作中間，係啦，咁當然啦，你話我放側邊得唔得咧？冇問題嘅，係啦，咁啊總之大約喺中間嘅位置就可以啦。咁而今日呢幅構圖啦，其實我都參考咗咧呢一本嘅繪本嘅封面啦，係啦，我哋將咧大熊同埋老鼠都畫落去喎，等大家咧時刻咧都會諗起我哋今日一個咁可愛嘅故事。嗱，咁啊話曬咧喺森林入邊發生嘅事啦，咁所以咧我哋嘅背景，我哋會先上一個比較淡啲嘅綠色，我哋就會攞個063嘅黃綠色嚇，063嘅黃綠色，我哋咧先幫個背景咧打個黃綠色嘅底色。黃綠色嘅底色係啦，咁啊，因為我呢張紙比較厚啦，咁啊，我呢個形板比較厚啦，所以我就會舉高少少，推少少顏色嘅紅孔入邊。嗱，我哋先打一個嘅黃綠色嘅底色。咁啊，最跟住咧，我就會再加多少少嘅顏色啦。咁我就會攞一個077嘅綠色，077嘅綠色。咁呢個077嘅綠色咧，我就會喺呢一個畫作4個角落嘅位置，1、2、3、4嚇，4個角落嘅位置，我就會加一個嘅077色。嗱，咁啊，逐啲嚟啊。咁啊，呢個角落嘅位置啦，然之後向上推色。咁啊，呢度俾大熊遮咗好多部分咧，咁所以你見到呢個推色嘅部分咧就會比較少啲。嗱，咁啊呢個角落嘅位置咧。咁啊，仲有呢個角落嘅位置，咁啊，總之咧4個角落，係啦，我哋咧就會加個嘅077嘅綠色，咁你會見到咧好似有少少漸變色嘅感覺啦。咁啊，畫明森林啦，咁啊當然咧我哋會畫好多樹葉嘅效果啦。嗱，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攞呢個形板 C 嘅一啲嘅葉咧，係啦，咁你發覺咧形板 C 咧有4塊唔同嘅葉喎，4個都唔同 size 嘅，咁啊，你可以將呢4塊咧都攞咗出嚟先。
係啦，咁而咧呢啲熱嘅部分咧，咁我哋咧會做頭先咧，你有冇留意棉花糖姨姨講咧？咁啊，佢話呢一啲嘅書咧入邊嘅圖畫咧，同我哋平時見嘅繪本圖畫有啲唔一樣嘅喎。係啦，咁啊佢係用一啲嘅剪紙嘅方式啦，係啦，咁啊用埋啲木顏色筆啦，係啦去做呢一個嘅畫作嘅封面。咁所以咧，我哋都會用呢一個嘅型板啦，做一啲好似立體啲嘅感覺，即係啲樹葉立體嘅感覺，我哋就會用到呢啲葉咧。係啦，咁另一方面咧，我哋會用到嘅顏色係073嘅綠色，073嘅綠色。咁咧呢個073嘅綠色咧，大家可以準備一個調色盤啦，或者一個廢紙啦。我哋直接咧削呢個073色咧喺張紙嘅上邊。咁啊，方便大家望咧，我就整咗落我張調色紙上邊，即係呢張顏色紙嘅上邊啦。係啦，咁啊，我哋咧就會用呢一個073色咧去做一個嘅熱嘅顏色。咁點樣做咧？咁啊好簡單，我咧就好想咧喺個畫作四邊，係啦，咁啊不斷做一啲嘅熱，係啦，咁呢啲熱咧，咁你可以用最大塊嘅慢慢做，因為細塊嗰啲咧可以先做大塊，慢慢做細塊都冇問題嘅。咁我大概咧1、2、3、4、5、6、7、8，咁我都期望大家最少做10片熱啦。咁呢熱要點樣做咧？咁我先示範第一片先。首先咧，我會攞塊比較大啲嘅熱啦，咁啊攞邊塊都冇所謂。咁我就大概擺一擺熱嘅位置。咁點解我擺到咁高咧？原因係因為我最後咧都會下邊會再繼續做好多唔同嘅熱啊。係啦，咁所以咧我會將啲熱咧全部會擺高少少。咁咧擺好咗之後，手指點粉073色，然之後咧沿住個邊邊。係啦，喺個型板紙嘅邊邊，係啦，喺個型板紙嘅邊邊去做推色。咁我多數都喺個熱前邊，即係呢邊啲位置咧先會推色。咁啊，pat pat 呢啲位置咧我就唔推啦，因為頭先講啦，我陣間都會幫佢再加翻啲嘅熱喺前邊咧，所以我就唔推色啦。好，咁啊，大概嘅效果就咁嘅樣。好，大家望望到，大概效果咁嘅樣。係啦，咁啊，因為我呢個都唔影響噶啦，所以我掹一掹走呢個熊仔嘅型板先。嗱，咁我自己就位就可以啦。好，咁啊嗱，見唔見到？嗱，咁啊就會見到有塊熱嘅效果喎。咁我哋大概啦喺成幅畫入邊做10片啦，最少10片嘅熱啦。嗱，做法一樣嘅，擺好咗嗰個型板之後啦，咁我哋就會攞手指點一個073色，073色，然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做到呢啲一層層嘅效果啦。好啦，咁啊，而呢啲熱同熱之間咧係可以重疊嘅喎，即係話咧，你呢度做完一塊之後，呢度再做多一塊係冇問題嘅。咁啊，總之咧，我想做到呢個背景咧，又好似有好多唔同熱嘅效果咧。咁啊，唔同好多熱嘅話咧，咁啊上就好似有森林嘅效果啦。好啦，咁啊，呢個熱嘅型板又可以反轉啦。嗱，熱同熱之間係可以重疊嘅。大熱同細熱咧。
咁啊大家最少要做10片呢啲嘅熱啦。咁啊，你話多過10片得唔得咧？冇問題嘅。咁啊，睇下你中意出嚟嘅效果係點樣樣啦。咁啊，我哋咧最後都會喺前面再做一啲嘅實色啲嘅熱嘅，係啦。咁所以咧就變咗咧係啦，你預咗前面可能都會有幾塊熱喺前面做一個嘅裝飾咧。咁而家我哋就係做背面嘅熱。熱同熱之間係可以重疊嘅。咁啊，先做咗呢個嘅熱嘅效果啦。咁啊，如果咧你話我都仲未做好喎，咁啊你可以做好咗之後咧就繼續睇條片咯喎。係啦，咁啊我咧就先係啦，俾啲時間大家先做好咗呢一個綠色森林背景熱嘅效果啦。咁啊，當我哋咧做好咗呢個背景之後咧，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做我哋紅紅嘅部分喎。我哋可以繼續攞翻我哋嘅型板 A。係啦，我哋大紅嘅部分係啦，咁我哋先做翻我哋兩個嘅小主角係啦，咁我哋嘅大口係啦，咁我先擺個型板 A 咧喺你嘅畫作上邊，然之後咧我哋就會攞個膠紙去固定。咁我哋先做一個擦白嘅清潔啦，因為頭先我話咧唔想話有好多白邊咧，所以我就揭起咗我個型板。我哋嘅大紅喺度。嗱，咁啊，我哋先做咗個紅紅嘅部分。咁我哋咧可以先將個頭剪一剪落嚟先。好啦，呢個嘅熊仔嘅頭咧，嗱可以將佢剪落嚟。咁啊，熊仔嘅手臂咧，呢隻手都係一個啡色嚟嘅喎。將佢剪落嚟先。嗱，咁啊，因為呢件衫仔咧，咁啊，其實佢係一個嘅淺藍色啦。咁啊，因為咧我哋會先做咗件衫仔嘅顏色先嘅。咁我一開始就唔會話遮住咗邊個部分先。我哋一開始做咗件衫嘅顏色，係啦。咁啊，衫仔嘅顏色咧，咁我哋就可以攞呢一個嘅。係啦，可以攞呢一個嘅089嘅淺藍色，089嘅淺藍色。咁啊，嗱，熊仔嘅頭可以輕輕固一固定。咁啊，件衫咧一次過上色先。嗱，咁啊，089嘅淺藍色咧，我哋直接咧成件衫落一個淺藍色嘅底色。淺藍色嚇，089嘅淺藍色。再跟住咧，我哋會攞個106嘅藍色。咁啊，106嘅藍色咧，我哋做個立體感，咁我哋咧就會喺呢一個嘅紅紅背脊嘅位置。咁我哋推呢個106嘅藍色。啦，咁啊，跟住咧就係做佢件恤衫嘅部分啦。咁呢件恤衫咧係啦，咁啊頭先講啦，我就會剪咗佢手臂啦。咁啊同一時間咧，我哋都可以輕輕剪一剪，係啦，上面件衫袖。
先應該一次過剪係啊，剪錯咗添。係啦，嗱，剪呢個衫袖出嚟先。係啦，咁件衫仔咧都可以放翻落去。輕輕固一固定，將件衫仔擺翻落去。好啦，咁啊跟住咧呢個106嘅藍色咧，我哋圍住呢個衫袖係衫袖嘅呢個弧形係啦，呢個衣袖嘅弧形係啦，咁我哋咧就會落呢一個嘅106嘅藍色係啦，沿住個弧度喎。嗱，你見到沿住個弧度之後咧，咁啊佢個手臂就會立體咗噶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幫我將呢件衫袖又固定落去，因為我哋跟住咧就會上紅紅嘅顏色。嗱，固定咗個衫袖之後啦，咁啊我哋咧就將埋個紅紅嘅頭咧都可以拎一拎開。咁啊要留意啦，頭先講呢個係佢嘅手臂啦。咁啊因為咧我方便嘅關係咧，我連佢嘅手臂呢個位置啦都上咗藍色，但係其實咧我哋要上翻紅紅嘅顏色嘅。咁所以咧我就再需要咧攞個擦膠去做一個嘅擦把。咁啊，即使擦得唔好白都唔使擔心嘅，因為紅紅即係大紅嗰隻顏色咧，其實係一個深色嘅啡色咧，所以可以冚到嘅。嗱，咁啊紅紅嘅顏色，咁我就以一個啡色為主啦。咁啊而呢個紅嘅啡色咧，我哋就會先攞一個147嘅啡色嚇，我哋會先攞一個147嘅啡色，我哋咧幫紅紅嘅頭啦，再加埋咧佢嘅手臂啦，我哋都照落一個147色嚇，147色。手臂加佢成個頭喎，係啦，我哋都會落一個147色。咁我哋打圈圈推色，咁我見到咧個頭仔咧係啦，個手臂咧個啡色就會出咗嚟，咁你大概咧都望到呢個紅樣係咩樣嘅喎。嗱，咁啊多餘嘅粉咧亦都可以燉一燉咧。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再攞一個深色啲嘅啡色喎。咁深色啲嘅啡色咧，我哋會準備一個142嘅深啡色。嗱，142嘅深啡色。咁呢個142色咧，我哋就係做呢一個紅紅立體嘅顏色啦。係啦，咁啊另外咧，有冇留意咧？我哋呢一個嘅熊仔嘅頭啦，係啦，咁啊有個耳仔啊，係啦，咁呢度有啲線嘅，咁啊幫我咧沿住呢個線剪一剪走呢一隻嘅耳仔。剪咗呢隻耳仔，嗱咁我哋可以攞定一個142嘅深啡色嚇，142嘅深啡色。好，咁啊跟住做咩咧？首先咧，我哋會將呢一個咧熊仔嘅頭嚇，熊仔嘅頭，我哋咧先剪咗隻耳仔先喎，係啦，呢邊嘅耳仔剪走佢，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個形板放翻落去我哋嘅畫紙上邊。好似咁樣樣，係啦，先咧就固定喺我哋嘅畫紙上邊。
咁啊，然之後咧，呢個耳仔嘅部分嚇，耳仔嘅部分咧，我哋都需要咧去上翻個嘅深色啦。咁我哋咧就會上個一四二色，咁啊近頭仔呢個位置。我哋上咗個一四二色之後咧，我哋慢慢向上推色。咁你可以咧輕輕推到成隻耳仔咧都係一個深啡色嘅喎。係啦，咁啊，再跟住咧，熊仔嘅頭係啦，做好咗耳仔之後咧，呢個頭仔亦都可以拎開，係啦，咁啊已經可以唔需要再要噶啦。咁啊，我哋咧幫呢隻嘅熊仔幫大熊咧加翻少少嘅一個立體顏色啦。咁首先咧，我哋做手臂先嗱，手臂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個手臂嘅左手邊，手臂嘅上方嘅位置係啦，即係個衣袖啦嘅下嗰個位置啦。咁我哋咧輕輕推呢一個嘅一四二色。係啦，上方同左方嘅位置，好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熊仔嘅頭後尾枕呢個位置，係啦，咁啊下巴仔呢個位置，我哋咧都會落一個嘅一四二色嗱，左方後尾枕嘅位置，係啦，下巴仔嘅呢個位置，係啦，咁我哋咧落呢個一四二色，然之後咧我哋沿住個邊邊，係啦，沿住個邊邊推色。咁啊，然之後咧後頸嘅位置，咁啊都輕輕推色，係啦，輕輕推下。你發覺咧，我要將啲顏色咧 mix 埋喺個一四七色度嘅喎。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好硬嘅啦，嗰個深色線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咦，咁啊效果咧，嗰個熊仔就會立體啲。嗱，咁啊做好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將個形板 A 拎一拎走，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做小老鼠嘅部分，係啦，我哋可以攞個形板 A 係啦拎一拎走，因為已經唔再需要佢啦，係啦，咁啊先燉一燉啲粉粉。因為跟住落嚟咧，如果大家記得我哋嘅主角啦，除咗大熊之外咧，仲有型版 B 嘅小老鼠啊嚇，型版 B 嘅小老鼠。咁呢個小老鼠咧，如果我哋跟翻咧佢個書入邊嘅封面設計啦，咁呢個小老鼠咧係啦，大概就坐喺呢一個係啦，坐喺大熊嘅一個嘅膊頭仔嘅位置，大概喺呢個位置。咁呢個嘅老鼠仔咧有咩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有一對咧好大嘅耳朵，係啦，好大嘅耳朵。嗱咁啊嗱，大概預一預咧，老鼠仔會擺放個位置之後啦，咁我哋就可以攞翻個型板 B 嚇，型板 B 就放落去咧，你大概會擺嘅嗰個位置咧，老鼠仔會擺嘅位置，我哋可以輕輕固一固定。係啦，而家我攞型板 B， 係啦，咁啊然之後咧，老鼠會放嗰個位置咧，我哋會先做一個嘅擦白嘅部分。咁啊，因為呢個老鼠咧好細隻啊，係啦，同隻老鼠嘅名好似啦，都係細細粒啦，係啦，咁啊而佢入邊嘅細節位咧比較多，係啦，即係佢有個耳朵，又有嗰個嘅衫仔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簡化少少，係啦，簡化少少個流程，我哋先做咗個衫仔，係啦，然之後再做佢個身體嘅部分，係啦，咁啊我哋咧先擦一擦白老鼠嘅位置，嗱，我哋嘅老鼠係坐喺呢個嘅大熊嘅膊頭位置喎。咁啊，跟翻本書入邊嘅角色咧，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呢隻小老鼠咧係着住一件咧紅色嘅衣服，咁所以咧我哋都會跟佢咧咁啊着一件紅色嘅衫仔。啦，咁呢件紅色嘅衫仔啦，咁我哋就會以呢一個嘅紅色為主啦，咁我就會攞呢一個嘅021係啦，021嘅紅色。
紅色嘅話咧，我哋就直接落喺呢個生仔嘅位置嚇，大約位置。好啦，我哋唔攞營板遮啦，咁我哋直接咧落喺大約生仔位置，我哋陣間再做一個清潔擦白就可以啦。嗱，首先我哋咧喺個身體嘅部分，係啦，生仔嘅嗰個部分咧，我哋咧就會攞一個嘅021嘅紅色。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哋攞翻我哋嘅小老鼠喎，係啦，咁我哋做老鼠仔嘅部分。咁啊呢個小老鼠咧，我哋要剪一剪佢嘅。首先咧，我哋要剪走佢嘅頭，嗱，剪走呢個咁大嘅老鼠頭先。係啦，你會見到一個頭仔冇咗啦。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會剪走佢隻腳連埋佢隻手，見唔見到？係啦，佢隻腳連埋佢隻手。哇！棉花糖姨姨話，因為真係好細啊。唔緊要，慢慢剪下。係啦，將隻手仔加個腳仔剪走佢。咁啊，跟住咧，我哋就將件衫仔黐翻落去，咁就搞掂嘅啦。係啦嗱，咁啊，將件衫仔黐翻落去，係啦，做啲小勞作喺我哋呢度。係啦，嗰個頭仔啊，同埋個腳仔，其實我哋唔要噶，反而我哋係要件衫仔。你見到嗱，咁嘅衫仔可以黐翻落去。咁頭先咧，我哋咪有啲紅色嘅，件衫仔上咗紅色嘅。係啦，咁啊，嗰啲嘅紅色。我哋咧就需要做一個嘅擦白嘅清潔。見到嗱個頭仔咧，係啦，個腳仔咧、手仔咧，我哋都會做一個擦白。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攞呢一個036嘅淺橙色嚇，036嘅淺橙色咧，我哋就會幫呢個老鼠仔打個淺橙色嘅底色，係啦，咁啊，成隻去打色就可以啦。咁啊，因為咧呢啲位置比較細緻啊，咁啊啲手仔腳仔我哋點樣分翻佢出嚟咧？我哋稍後咧攞木顏色筆咧畫翻啲線咁就可以嘅啦。嗱，咁啊，最跟住咧，我哋咧佢有個大大嘅耳仔咧，咁啊耳窩嘅位置嚇，耳窩嘅位置我哋就會攞個014嘅粉紅色。嗱，咁啊014嘅粉紅色咧，我會先落喺側邊呢個位置咧，係啦，咁啊呢個營板側邊嘅位置咧，咁然之後咧，我哋會攞手仔，係啦，咁啊幫手咧，係啦個耳窩嘅位置，係啦畫個圈圈。咁你就會見到一個咧好得意嘅耳窩仔就出咗嚟啦。係啦，咁啊做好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營板拎一拎走。係啦，咁啊小老鼠嘅大概嘅位置咧，我哋都可以見到。係啦，咁啊有啲嘅細節位咧，我哋陣間咧都會攞木顏色筆直接畫落去嘅。係啦，咁啊跟住落嚟咧，我哋需要攞燒字板喎。咁啊燒字板做咩咧？我哋會做翻個眼仔俾佢啊。係啦，咁啊眼仔嘅話咧，我哋就需要攞一個嘅圓形嘅燒字板。係啦，咁啊一支嘅擦膠筆，咁我哋咧要幫老鼠仔，係啦，咁啊同埋咧大雄啦，咁啊擦個眼仔嘅部分，係啦，咁啊眼仔嘅部分啦，大家可以望一望，係啦，咁啊圓形用邊一個 size 咧？係啦，咁啊然之後咧，我哋一擦膠筆，用擦膠筆，係啦，幫佢擦個圓圈。咁啊，大概就見到咁嘅樣啦。嗱，咁啊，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開始做熱嘅部分。熱嘅部分。
咁啊呢啲熱嘅部分咧，咁啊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嘅熊仔前面啦，係啦，咁啊做好多唔同嘅熱啦，係啦，咁啊而熱嘅顏色咧其實可以好多種嘅，係啦，咁啊包括咗咧我哋可以用幾種嘅顏色，咁啊06白色啦、073色啦、080色啦，同埋一個097嘅深綠色。咁啊，我哋可以用唔同嘅顏色咧做前邊嘅一啲嘅熱啦。咁另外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咧，老鼠仔下方咧都有兩塊好細嘅熱嘅形板，係啦，咁就方便大家咧可以在前面整一啲比較細啲嘅熱。係啦，咁啊熱咧大概點樣做咧？即係擺喺熊仔同老鼠仔前面嘅熱。係啦，咁首先咧我哋會攞翻個形板先，咁啊可以嘗試先擺一塊熱落去望一望先。如果咧你塊熱咧去涉及呢個熊仔件衫仔嗰個顏色嘅話，咁你就需要攞擦膠。輕輕做一個嘅擦白，咁啊，其實呢啲熱嘅顏色咧，我哋可以任用嘅，係啦，咩為之任用咧？就係你可以先深色，再上淺色又得，先淺色再上深色都得。咁我先上一個073嘅綠色，然之後咧073咧我就配一個嘅080嘅深綠色，咁我就會喺熱嘅下方咁樣加個嘅深綠色。咁你又純一個073色咁得唔得咧？都可以嘅，係啦。咁啊，總之咧，我就想喺個畫係啦，咁啊喺畫作嘅唔同嘅角落係啦，四邊係啦，都有好多唔同嘅熱嘅顏色啦。咁嘅話咧，就會再豐富好多啦。嗱，咁我先做咗前面呢啲會遮住咗熊仔嘅一啲嘅熱先啦。咁啊，熱同熱之間係可以重疊嘅。我只要咧遮到嗰個熊仔件衫仔，即係有藍色嘅部分咧，我就會做一個嘅擦白。咁啊，今次咧我就直接落一個080嘅綠色做個熱嘅顏色啦。咁啊，如果你想再加多一層顏色咧，就可以加呢個097色。咁097我就加落底呢啲位置。咁咧，我就期望大家啦，可以喺呢一個嘅畫作前面啦，係啦，咁啊大概啦，咁啊做10塊熱啦，最少10塊熱啦，無論大熱細熱都冇問題嘅，係啦，咁啊做多啲嘅話咧，先至有呢個嘅森林嘅感覺，係啦，咁啊大家隨意做就得啦，咁啊唔使跟足我咧嗰個擺位啊同埋顏色嘅做法，係啦，咁啊呢度又再繼續加咯喎，大家自由發揮時間，咁我呢塊熱我就諗住用呢一個嘅068色咧。即係080。呢啲又做啲大啲嘅熱咧。咁啊，唔同嘅熱有唔同嘅顏色咧，咁啊出嚟嘅效果咧就會豐富啲。咁啊，至於呢4種嘅顏色點樣搭配咧，咁啊大家可以自己去做一個決定都得，或者一塊熱一隻顏色都得嚇，簡單啲。
咁你見到咧，我而家咧有好多唔同嘅葉啦，喺唔同嘅角落入邊啦，有啲葉咧係比較淺色嘅葉，有啲就比較深色嘅葉。如果你想做重疊嘅葉啦，咁啊，如果淺色嘅葉係重疊喺個深色度咧，就一定要用到個擦膠去先做簡單嘅擦白，然之後再去上色。咁我會先做晒啲大葉咧，先至開始做一啲比較細片啲嘅葉啦。係啦，咁啊至於咧啲葉要做幾多咧，咁啊其實你自己決定都冇問題嘅。咁啊，但係我會建議大家，如果想有森林嘅感覺咧，最少做10片啦，1、2、3、4、5、6、7、8、9。嗱，而家做咗9片嘅葉，咁啊又繼續咯喎。咁我做完啲大片嘅葉之後咧，咁我就會攞呢一個嘅平板 B 啦，即係有小老鼠下邊嘅2塊葉仔咧，咁我就會輕輕喺呢一個嘅森林呢一個嘅背景嘅位置，咁啊做一啲細細啲嘅葉啦，可以係飄落嚟嘅感覺嘅，亦都可以係咧一堆葉入邊一塊嘅細葉嘅感覺。先做啲飄落嚟嘅感覺先。啦，咁啊大概係啦，咁啊做個感覺咧就係類似咁嘅樣啦。嗱，咁啊大家咧先可以做好咗咧呢個背景嘅一個部分啦。係啦，當我哋咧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咧，咁我哋就會開始做多少少咧嗰個背景嘅嗰個效果啦。咁我就會用到呢一個嘅波波，係啦，咁啊就喺畫作咧四周圍咧都會擦一啲嘅白色嘅波波，同埋一啲透明嘅波波。係啦，咁我哋咧會用到呢一個嘅圓形嘅消字板啦。係啦，你可以準備個擦膠筆，同埋咧攞呢一個嘅軟擦膠。咁我哋先做一啲嘅小型嘅白色波波，就會喺咧呢個畫作唔同嘅位置。咁啊有啲嘅波波喺度飄下飄下嘅感覺，
係啦，咁如果你話我啲葉未做好喎，咁啊唔緊要嘅，大家咧只要暫停一下個影片啦，係啦，做好咗一個部分咧，再繼續做下一個部分就已經可以嘅咧。係啦，咁啊而家先咧搽一啲嘅波波嘅部分。搽好咗之後咧，我哋再攞一個嘅軟擦膠，係啦，咁啊搽一啲嘅透明嘅波波。嗱，咁啊，再多少少嘅細節咧，我哋稍後都會攞木顏色筆去畫嘅。嗱，咁啊，只要呢個部分係啦，做好咗之後咧，係啦，咁啊，我哋就可以攞去噴膠。係啦，咁啊，當我哋噴好膠之後咧，咁我哋可以準備定木顏色筆啦。咁我哋咧就會再畫一啲嘅細節嘅部分。係啦，咁我哋咧可以喺木顏色筆入邊啦，揾一支嘅深啡色啦，係啦，揾支深啡色。係啦，咁啊呢支深啡色咧，我哋就會幫佢勾翻啲線。咁包括咧呢個熊仔。咁我哋幫佢勾翻啲線啦，嗱輕輕勾就可以啦，唔使話太深色去勾翻呢啲公仔嘅線。嗱輕輕勾一勾，我哋大概咧就望到佢有啲嘅線條。咁啊，再跟住咧，再勾一勾咧嗰個小老鼠嘅部分。係啦，咁啊呢度咧有件衫仔嘅喎，我哋直接咧攞一個嘅深啡色，幫佢畫翻件衫仔嘅手袖就可以啦。好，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個眼仔嘅部分，係啦，咁啊呢一度咧有大雄隻眼仔啦，咁我哋先咧係啦攞一個嘅啡色，係啦畫翻個圓圓框俾佢。係啦，咁啊佢哋兩個之間嚇，佢哋兩個之間咧其實係一對好朋友嚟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個眼仔嗱大雄嘅眼仔係啦個眼珠嘅位置咧就會偏向左下方嘅位置，因為佢咧要望住小老鼠喎，咁而至於小老鼠咧個眼珠咧就會望向右手邊嘅位置，因為咧佢而家係望緊大雄喎，係啦，咁所以咧就變咗佢哋眼神係有交流嘅，係啦，咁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喺個大雄嘅鼻仔嘅位置，咁我哋咧再畫埋個倒三角嘅形狀啦，係啦，咁啊呢度畫個好開心嘅嘴嘴咧，係啦，咁啊而呢個小老鼠咧，咁啊我哋輕輕勾翻啲線咧，佢個頭仔位置加個耳窩嘅位置，係啦，咁誒同埋呢個熊仔嘅耳窩位置輕輕畫條線就可以啦，係啦，咁啊我哋就輕輕畫一畫，係啦佢嘅線條啦，咁啊再跟住咧我哋可以攞支嘅深綠色，係啦深綠色，咁呢支深綠色咧我哋畫翻呢啲葉脈嘅部分喎，係啦，咁就係咧我哋會每一塊葉啦，或者你可以攞深藍色都可以嘅，因為我見到有啲比較深色啲嘅，係啦深色啲嘅部分咧，係啦個綠色好似仲未好舊色，係啦深藍色或者一個接近黑色嘅一個嘅深綠色，一個藍色先，係啦，咁啊畫啲嘅葉脈嘅部分，咁啊大家可以直接畫嘅，咁我咧就主力畫喺有顏色嘅葉嗰度。咁
咁啊，當我哋畫好咗之後啦，咁我哋都可以準備定一支嘅白色嘅 gel pen。係啦，咁啊白色嘅 gel pen 咧，我哋都會喺呢個嘅畫作四周圍啦，係啦，點一啲嘅白色嘅小圓點。嗱，咁啊跟住咧，我哋都會用呢個白色嘅 gel pen 去畫咧呢個熊仔嘅一啲嘅毛毛嘅部分。咁啊，佢個質感咧係啦，咁啊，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我都比較中意喺個眼仔度咧，再加個白色嘅小圓點，令到咧嗰個感覺咧再靈動啲啦。咁我想好似好感動咁。係啦，咁啊，只要咧你做好咗呢個部分之後啦，係啦，咁我哋就可以將四邊嘅膠紙搣走。係啦，咁啊，完成嘅畫作啦，大家可以喺個右下角簽翻個名啦，喺左下角咧寫翻今次畫作嘅標題。今次畫作嘅標題咧就係叫做大熊與老鼠，係啦，咁啊，然之後咧呢本書咧個書名咧就係森林漫畫童喎，係啦，咁啊就係一個好特別嘅故事啦，亦都咧大家頭先聽棉花糖姨姨講故事嘅時候咧，你哋都可能會感受到嗰個小朋友嗰個感覺嘅喎，咁啊希望大家喜歡，我哋都喜歡棉花糖姨姨分享嘅故事啦。如果大家喜歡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喺我哋 IG 或者 Facebook 咧去 share 翻嚟你哋完成嘅畫作㗎啦。咁我哋希望下次再見，拜拜。I like painting, feel the beat. Colors swirl beneath my feet. Pastel dreams on paper lay. Give it all, take joy today. This is me, I am Pingo.